珠海嘅一個斗門片區，星河湖山春曉，性價比非常之高，只需要60萬出頭，即時可以買到嘅，低密度、環境好，仲有個湖景單位，大家可以睇到一期入住率達到90%，俾到咧最大嘅一個採光面同埋一個景觀。歡迎嚟到買樓而吹腦，我係潮州仔弟，歡迎大家。咁接近我哋年底噶啦啊，咁2026年咧1月份已經係正式開始。咁今日帶住大家嚟到咧就係我哋珠海嘅一個斗門片區星河湖山春曉呢一個屋苑咧，而家好多嘅本地人同埋我哋嘅香港人購買嘅，而且呢度低密度、環境好，仲有個湖景單位啊，所以好多人咧攞住幾十萬啊買到呢度嘅一層樓喺呢度退休居住或者係度假係非常之舒適嘅。呢度賣緊89平，99到我哋嘅139，總價只需要62萬起就可以買到精裝修嘅一個單位。大家睇睇我哋前邊嘅呢個位置，左手邊係我哋第一期全部已經入住咗超過90%嘅，所以呢度嘅二手空間大家可以現實就睇到噶啦，係好多人入住嘅。所以咧，無論你後期想要出手啊，或者係而家居住咧，都唔會覺得係一個鬼城，或者後期想要用錢買翻其他噶啦，隨時咧都可以出手賣翻出去。咁右手邊就係而家我哋第二期啊，呢度係5、6座，呢度咧4、3、2、1咁樣排落去。而家賣緊係我哋第10座嘅2梯5房單位，由89平到我哋嘅100平都有得賣啊！而且咧性價比非常之高，只需要60萬出頭，即時可以買到嘅。額外無論我哋嘅成交嘅一個底價係幾多 ，Andy 額外俾翻大家3萬蚊嘅一個回贈，即時落定網簽，即時就回贈俾大家，可以喺首期裏面減翻，都可以折現喺後期嘅家私家電禮包裏面嘅。咁我哋嘅一個星河咧係國內嘅一個知名品牌嚟嘅，喺深圳非常之出名，喺珠海斗門嘅乾務呢度咧係第一個樓盤嚟嘅，而且做得非常之靚仔。前邊有直通巴，有我哋嘅一個自己嘅商超同埋我哋一個商業街，仲有我哋成條湖景襯翻我哋成個屋苑。所以咧有興趣了解呢一個屋苑嘅朋友仔，我哋係有我哋嘅兩地牌巴士直接喺香港免費接送大家過嚟睇樓嘅，全程免費回贈大家3萬蚊啊！所以有興趣我即時 call 翻 Andy。講咗咁多之餘咧，我哋就即時上去睇翻我哋嘅一個示範單位同埋我哋園區嘅實地景觀。最平嘅一個即89平啊，總價咧只需要65萬左右就可以買到我哋呢一個 size 啦。做咗 open kitchen 一個形式，U 字型一個大廚房啊，門口呢一個位置咧仲可以做翻我哋咁樣嘅一個鞋櫃空間。呢隻咧就而家我哋呢度星河湖山春曉嘅最細嘅面積89平，但係咧做得非常之骨折，個空間咧使用成都利用到盡嘅。廚房出咗嚟就做咗我哋4人台嘅吧台，呢度一拉到盡咧，全部做埋我哋嘅日常櫃、雪櫃嘅位置咧，可以擺翻喺呢度雙開嘅一個大雪櫃嚟嘅。啊，咁嚟翻呢邊全部都係我哋嘅一個長櫃，俾翻大家可以使用嘅。咁呢一隻咧做咗3房2廳2衛嘅，但係發展商咧佢係做咗改動嘅一個創意式風格，喺呢一個位置咧吓，book 咗一面牆之後咧，佢就變成一個大嘅一個客廳啊！咁呢間房咧完全 book 咗，可以做翻我哋啲茶室或者係我哋書房仔。出邊咧就係我哋一個露台，咁呢度咧係做咗單露台嘅一個設計嚟嘅，所以平時咧我哋嘅一個洗衣機全部要擺翻喺呢一個位置，咁係連住我哋呢一間 book 咗嘅一間房啊！咁望翻落去係下面一個園區嘅景觀嘅。高層嘅話咧，我哋仲可以睇到啲河景。咁而家我哋喺2樓，咁我哋嘅特價單位講緊嘅65萬或者62、3萬嘅，都係呢一種低層嘅2樓左右嘅2、3樓嘅一個價錢啊。咁嚟到呢度就係我哋第一間房噶啦，大家可以望到係完全揼咗佢嘅啊。呢一間房睇過去咧就成個空間闊落好多。咁我哋嘅洗手間咧啊，做咗咧係乾濕分離嘅啊，成個洗手間嘅櫃體咧都拉得比較盡頭啊，同埋裏邊咧成個冷浴房空間都大嘅。咁第二間房咧同樣係朝南嘅一個單位嘅啊，咁利用埋我哋窗台嘅一個空間咧，就可以拉平我哋呢一個位置
咁呢個位置咧就俾翻去做衣櫃同埋我哋書台空間嘅。呢間房大概係60尺左右。最後邊咧就係主人房。主人房嘅洗手間同埋我哋公共洗手間係差唔多嘅。優勢咧就係佢個操作面大啦，包括我哋成個鏡櫃咧係拉平咗嘅。咁裏邊咧能嘅空間都大。咁最緊要咧嚟翻主人房嘅空間，佢就做咗270度嘅景觀。而家我哋係對正對面嘅5座嘅。咁而家賣緊咧係我哋10座嘅一個單位，唔係我哋而家嘅呢一個第4座，所以景觀咧同而家呢個係冇關嘅。嗰邊望出嘅景觀都可以睇到河景嘅。2蚊嘅大床之餘，仲可以做翻我哋成排嘅衣櫃。呢隻咧就係而家我哋呢度賣緊最平嘅，即89平，總價62萬到65萬之間就可以即時攞到啦。有興趣即時 call 翻 Andy。咁睇完呢隻之後咧，帶住大家睇睇隻99平嘅南北對流嘅，可以嗰隻咧，我哋就何必呢隻一齊過去睇下先 ，Let's go。Andy 高定體留團面佣金，一站式置業，免費中港車接送，置業回贈38,800蚊，聯繫電話611994646，還可數碼獲取詳細資料哦。99平咧，呢度可以做到4間房，而且總價咧喺75萬到79萬之間。我哋睇翻樓層嘅一個高低。咁首先咧我哋而家係所處係成個中廳嘅一個位置。咁我哋平時翻嚟嘅時候咧呢度嚟翻呢一個位置係我哋獨立嘅一個門口。呢個 lift 位出咗嚟之後咧，就係我哋自己私家嘅99平，佢做到南北對流，所以我哋可以一步到位嘅話咧，就直接買翻呢一個。就左門大家可以睇到呢度係一個門後面嘅一個位置，右手邊咧就係我哋第一間房。咁呢間房咧，大家睇到擺咗呢一個位置之餘咧，我哋仲有咁大嘅一個空間俾翻我哋做翻書台嘅形式。另外咧呢間房我哋去做成麻將房，因為同我哋後邊嘅居住區咧係完全分離嘅，或者係做翻我哋平時嘅電腦房等等，或者係雜物房、阿姨房都得嘅。呢間房咧佢係遠離咗我哋裏面嘅一個生活範圍。咁嚟翻過嚟咧，就有可以做翻我哋成排咁樣嘅一個鞋櫃。99平嘅鞋櫃位咧，確實會大咗好多嘅。成排連翻過嚟，平時翻嚟嘅時候咧，如果下面唔做翻呢一個木製嘅話咧，我哋直接啲鞋咧就踢翻入去就得噶啦。咁嚟到呢邊咧就係成個賭台同埋廚房嘅一個空間，我哋完全可以 copy 發展商呢一個 size 做翻 open kitchen 嘅。咁而家喺呢一個 size 咁樣睇過去咧，就成個空間全部都一眼睇到底嘅，所以成個廳就闊落咗好多。咁過到嚟咧我哋又可以做翻一個6到8人台嘅一個飯台，因為呢隻係南北對流嘅，所以咧喺左手邊呢一個露台咧，我哋去做翻咁樣嘅一個西廚嘅咁樣嘅一個擺設嘅一個風格俾翻平時咧我哋去做麵包咖啡等等呢啲儲物空間，全部都可以利用到盡嘅。咁嚟翻左手邊呢個位置咧，就係我哋一個梳化同埋我哋成個客廳嘅空間。所以點解話我哋可以買到99平嘅話咧，我哋就直接一步到位，總價都係講緊70嚟萬啫。咁出咗嚟咧，就有一個生活騎樓。而家我哋喺2樓嘅示範單位，咁望翻出去咧，可以望到我哋對面1期嘅一個景觀嘅。大家可以睇到1期入住率達到90%，所以呢度嘅一個二手價包括我哋嘅入住率咧都比較高嘅，而且有二手市場。咁99平呢隻咧，佢就做咗我哋一個長露台連住我哋隔籬一間房嘅。咁平時我哋洗衣機嘅話咧，就只可以擺翻喺呢一個位置啦。大家睇到而家呢度有個凹位嘅，完全可以擺到我哋一個乾衣機同埋洗衣機嘅一個位置。咁我哋再陸陸續續睇落去先。咁我哋呢隻係精裝修交付嘅，70幾萬係精裝修交付，硬板呢啲咧免費送俾大家一塊到底嘅。咁後邊仲有3間房，而且咧，大家睇到呢度嘅一個公廳係比較細，比較少嘅，只有呢1、2、3、4、5塊磚嘅一個空間啫。右手邊就係我哋嘅第2間房，呢間房咧就做咗我哋嘅一個米5，即係我哋講緊嘅一個6尺床嚟嘅，米5嘅一個床。咁右手邊呢個位置咧，發展商醒目，佢就冇做咗衣櫃出嚟。其實如果衣櫃做咗出嚟嘅時候咧，我哋可能就剩得一個人嘅身位同埋一個床頭櫃。咁佢而家呢度係冇做出嚟。呢間房望出去咧，如果呢一個2樓望出去就望到我哋一個露台嘅一個景觀嚟嘅。咁過到嚟咧，呢邊就係我哋一個乾濕分離3段式嘅一個洗手間。呢種咧而家係市面上利用同埋實用性最高嘅一個間隔嚟嘅。咁嚟翻呢度第3間房俾小朋友住嘅。咁呢間房咧，利用埋我哋飄台位置之餘咧，佢呢個位置仲可以做翻我哋一個書台同埋衣櫃位置，可以做翻喺呢度，但係佢冇做出嚟嘅。99平嘅衣櫃位置咧，就可能做出嚟會麻麻地，唔係話
好大好實用啊！但係咧基本上位置都有。咁佢最大嘅亮點咧就係我哋呢一個主人房，270度嘅一個景觀，2米嘅一個大床啊！咁我哋成個衣櫃咧去做咗兩邊嘅，左邊一個，右邊一個。咁呢度去做翻梳妝台啦，或者係我哋嘅衣櫃都得嘅啊！兩公婆一人用一邊。咁裏邊咧就係我哋一個主人房嘅一個洗手間，鏡櫃全部都拉平咗噶啦。嗱呢隻咧就而家賣緊特價單位嘅，如果係2樓、3樓呢一種咧，就77萬左右啊。咁如果再平啲嘅，過嚟同發展商再望一望，我哋75萬幾、76萬都可以望到俾大家。所以咧有興趣嘅話，即時要聯繫 Andy， 因為呢一啲特價單位唔係。因為呢啲特價單位咧係好多人都搶住要嘅，因為呢度係低密度單位，望出去咧就算低層佢都冇咩灰塵，同埋我哋一個粗雜聲音嘅，所以咧如果有興趣，直接撥打電話61199646。咁睇完89同埋99之餘咧，呢度最拖嘅單位咧就係我哋嘅5、6座嗰邊嘅，號稱4代嘅一個住宅。咁而家我哋就一齊睇埋佢先。咁呢度最大嘅面積咧就係我哋139平，獨梯獨戶。由我哋 lift 位出嚟嘅位置，呢啲就完全係我哋自己私家嘅一個花園啊，2梯2伙嘅。咁大家睇翻呢一個 floor plan， 佢最大咧係139平，做到4房2廳2衛嘅。咁就同我哋目前市面上嘅4.0咧嘅實用面積就有啲似噶啦。佢除咗冇我哋一個6米挑空啦，包括我哋嘅一個大會所之餘咧，其他嘅積段咧就基本上係接近噶啦。咁係做咗子母門嘅一個設計嚟嘅，139平，大家睇到佢而家呢一個成個面積咁樣望過去咧，就有啲似我哋啲2000尺一啲 feel 嘅啲豪宅啊。咁右手邊呢一個位置係做咗我哋成排嘅一個日常鞋櫃一個設計嚟嘅。呢隻嘅總價咧就係130萬到140萬之間嘅嚇，圍翻落嚟嘅一個單價係1萬蚊啊！咁對比我哋細面積嘅89同埋我哋99咧嗰個價差大概有2000幾蚊，嗰邊係7000零蚊。咁右手邊呢度咧就係我哋嘅第一間房，呢間房咧因為佢5座同埋6座咧係直接對住我哋下邊嘅一個湖景嘅。所以佢個無論佢係採光面啦，因為前面冇遮擋，同埋我哋一個 feel 咧，佢都係做得最靚仔嘅。右手邊呢度去做翻成排嘅一個衣櫃，包括我哋梳妝台同埋我哋一個長頭櫃。等呢間咧就有少少遺憾，佢係做咗2次啫，佢冇辦法做到3次。如果呢度多埋一個洗手間嘅套間咧，就更加 perfect 啦。咁嚟翻呢度咧，成個廳因為佢 book 咗一間房，所以大家睇到個廳咧真係闊咗好多。成個落地玻璃窗咧全部都封埋嘅。咁而家望翻落去咧，日頭11點幾嘅一個鐘頭望到下邊就睇翻啲湖景。因為而家我哋係2樓嘅示範單位嘅，所以咧我哋會俾前邊嘅啲樹遮到嘅。如果要真真正正嘅望到個湖景咧建議大家買翻4、5樓景觀會更加好啲。咁我哋除咗睇到而家嘅成個客廳嘅一個空間之餘咧，咁呢一個位置佢都做咗我哋6人台嘅一個飯台嚟嘅，同埋呢一個係南北對流，所以呢一個位置咧仲有個吧台操作台俾翻平時我哋翻嚟嘅時候做翻我哋嘅一個 coffee 或者平時做麵包等等喺呢一個位置。咁過到嚟咧，廚房就做咗 open kitchen 一個形式。唯一我覺得可惜啲咧，就係呢一中間嘅呢一個位置咧。佢做咗呢種趟門形式嘅，除非完全趟過去嗰邊，先可以做翻我哋成個間隔出嚟。呢個係佢固定死嘅，固定死。如果我哋完全趟翻過出去嘅話咧，我哋全個 open kitchen 形式就完全係正正規規，同埋成個開間會闊好多嘅。呢度咧就係我哋嘅第2間房，因為呢一個位置佢上面有牆嘅，所以而家發展商咧揼咗佢之後咧，我哋先可以做到咁闊嘅一個空間。呢隻咧總價講緊130萬左右，咁隔籬就係第一間洗手間噶啦，佢冇做到我哋嘅3段式乾濕分離嘅，就只有做咗2段式。好彩咧，裏面係送咗個飄台，空間上面咧係增加咗嘅。咁第3間房咧，呢間就變成兒童房噶啦，兩邊270度嘅景觀，望翻花園嘅一個景觀，同埋我哋一期圍翻落嚟咧，呢間大概去到我哋嘅90尺左右噶。書台咧都可以做到，同埋我哋上面嘅呢一個衣櫃。
咁過到嚟最後邊就係我哋主人房，佢呢度無論邊一個積咧，佢主人房都係做到我哋呢種270度嘅一個景觀，俾到咧最大嘅一個採光面同埋一個景觀俾到大家去睇嘅嚇。呢度係朝南單位啊，呢一個景觀咧就270度嘅，確實個景觀可以講目前係最靚仔嘅。咁佢除咗去做翻我哋2米大床之餘咧嚇，呢種70度90度嘅一個衣櫃啊，包括呢一個位置仲可以擺翻啲日常嘅衣櫃嘅啊，或者係包包之類嘅。後邊咧就有我哋一個洗手間。等呢一個洗手間嚟講咧啊，其實對於4.0嚟講，我覺得唔夠大嘅啊。點解佢呢度話號稱4.0住宅？但係老實講，每一個空間咧對比而家我哋真正4.0咧，我覺得仲有差距嘅啊，因為始終人哋去到130%同埋145%，咁呢度可能只有超100啫，所以咧唔係真正嘅4.0，但係喺呢一個位置呢一個 location 而家賣緊1萬蚊，帶埋整屋嘅精裝修，大家會唔會接受呢個價？咁睇咗咧，我哋前邊嘅89平同埋90平咧嗰兩個 size 有65萬到而家嘅130萬，呢個中間嘅呢一個積嚟講咁同埋呢一個價錢，其實89同埋99，我覺得性價比會比較高啲。如果你130幾萬買翻咁樣嘅 size 咧，何不如加埋少少錢，我哋直接到市區買翻啲再更加好嘅 location 嘅一個位置咁佢個價錢咧，或者買翻我哋中山嗰邊個價錢150萬到170萬咧，多翻20-30萬可以買到真正嘅4.0嘅。如果屏幕前面嘅朋友就有興趣呢一個屋苑嘅話咧，我係推薦大家買翻89或者係99平嘅，始終個銀碼唔高，60幾萬到70幾萬，首期講緊3成10嚟萬啫。咁額外咧回贈翻3萬蚊俾翻大家，無論簽約價係邊個，幫大家劈到最盡嘅一個情況下咧額外回贈翻3萬蚊俾翻大家，咁我哋嘅可以喺首期裏面減翻，都可以喺後期折換成家私家電都冇問題嘅。所以咧呢一個位置咧平平地60幾70萬，我哋買一間過嚟退休居住，我覺得係合適嘅。咁如果去到130幾萬呢一種積咧我係唔建議，因為點解呢一個位置可能後期人哋會接手呢一種大積嘅情況咧，係會比較細嘅。細積嗰邊咧，你點蝕都唔會蝕到幾多呢一種一蝕咧，可能就蝕咗半層，蝕咗一層我哋嘅89或者係99平嘅一個總不着噶啦。所以咧買呢度建議大家89或者係99嘅。咁我哋呢一期嘅精彩節目咧就差唔多到此為止啦，期待下一期同大家再見面，拜拜。